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土阿郎今日去深圳啊！咁今日我哋嚟深圳咧都係經落馬洲啦。如果你有睇港鐵嘅優惠咧，其實由2月15號至到5月尾咧，只要你喺某啲指定嘅地鐵站上車，然之後去客務中心嗰度嘟一嘟個八達通咧，你去到落馬洲咧就有半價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利用呢個優惠咧上深圳啊！咁我哋今日會去邊咧？我哋今日咧會去上梅林站嘅。咁我哋就想去睇下呢一個叫做卓越匯嘅購物中心，睇下入邊咧可唔可以 spend 到一日嘅時間啦。我哋今日去嘅嗰個上梅林站咧，其實由福田口岸咧搭7個站咧就可以嚟到呢個上梅林站啦。咁而如果你搭呢個高鐵嘅話咧，就喺呢個深圳北站可以過翻去嘅。我哋咧一出咗上梅林站嘅 A 出口咧，望到前面就係呢一個卓越匯購物中心啦。呢個商場都有好多嘢食嘅，例如咧有聞名中外嘅泰二酸菜魚啦、Shabu Shabu、巴蜀風啊、西貝嗰啲啊咁樣。咁我哋咧而家入去睇下咩好食啦。呢度咧連啲保安咧都會踩住個9號平衡車，佢都幾爽喎，唔使行。不過可惜啊，香港係唔合法嘅。呢度咧，就算有小朋友都可以適合帶嚟嘅，因為咧佢裏邊咧有一個咁樣可以放電嘅地方。你睇下裏邊幾多小朋友，所以如果一家大細嚟咧，都幾適合嚟呢一個商場嘅。搭咗好多層電梯咧，就嚟到呢一個6樓嘅食嘢嘅地方。啊，呢度嘅建築咧，其實都幾靚。我自己咧都影咗幾多相，同埋咧以今日禮拜6嘅人流嚟講咧，呢度真係唔算太誇張，所以咧好適合咧大家咧，如果上嚟深圳咧都可以嚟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揾泰二酸菜魚啦。呢間泰二酸菜魚真係超誇張，勁多人，你睇下超多人排隊，已經好串㗎啦，話超過4人不接待㗎啦，都可以咁多人。真係果然係網紅店啊！哇，好誇張啊！雖然佢冇講話要排幾耐隊，但係你睇人流咧都知道話要排勁耐。話時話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泰二？泰二咧喺普通話嚟講咧呢個字咧，即係同我哋香港人講嘅7同埋9係好似嘅。所以如果你話一個人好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好，或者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咧就嚟呢一間西貝油麵村啦。嗱，喺大陸咧用微信點餐咧，其實係一個常識嚟嘅。我哋啱啱咧就掃咗 QR code 啦，咁而家咧就睇下咩食啦。哇！我哋啱啱咧食完後邊嗰間西貝餐廳啦，咁係超級飽嘅。咁我哋初頭入到去咧，見到佢個餐牌咧，其實都幾貴，即係以大陸嘅價錢嚟講，我哋嗌咗一個豆腐花啦，都要9蚊嘅。咁但係咧，隨住一路食落去咧，我哋有驚喜咧就不斷發生啦。我哋嘅台上面咧係有一個沙漏嘅。咁如果佢25分鐘咧都送唔晒啲嘢嚟咧，其實佢鋪頭係會有啲優惠俾翻個顧客嘅。我哋嗌咗牛頸骨啦，咁都幾多肉嘅，因為等咗好耐咧都未送到上嚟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啲伙計咧係不停咁樣又俾下啲酸菜我哋啦，有瓜子啦，有酸奶啦，即係有嗰啲優格嗰啲啦。嗰度夾埋咧又唔算好貴嘅，但係咧作為一個顧客嚟講咧，都真係幾開心嘅，即係好似咧不停咁有啲禮物咁送俾你啦。咁結果我哋埋單咧，其實食咗140幾蚊2個人，相比起之前我條片拍外婆家咁計咧，其實如果140幾蚊喺外婆家咧係食緊可能3個人嘅份量㗎啦。但係咧以我哋喺呢度食嘅肉啊同埋嗰啲嘅麵嘅水準嚟講咧，其實喺香港真係絕對係唔可以用140幾蚊食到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食下呢啲咩蒙古大牛骨咧，我幾推薦大家嚟到呢個西貝，同埋你一定揾到㗎，因為咧佢周圍都有廣告㗎，可能搭地鐵已經開始見到有廣告啦，可以試下嘅呢間嘢。
哇！大陸嘅麥當勞咧都幾誇張喎。嗱，佢不但只有一個叫做川辣雙雞堡套餐，即係有2塊雞㗎啦，跟住有2塊魚㗎啦，仲有呢個咧係北素之霸雙層牛堡咧，真係勁誇張喎，係有2條腸啦、2塊肉咁樣，都係賣緊22蚊，真係超值啊！轉個頭咧嚟到喺華強北嘅九方購物城，其實我哋之前都嚟過㗎啦。我之前應該有條片都講過呢個地方。我哋頭先喺之前個商場食唔到太二酸菜魚咧，咁所以咧就喺呢一度揾另一間酸菜魚食啊。呢一間咧就叫姚酸菜魚。哇！呢間嘢都幾多人食喎，而家都排晒長龍。好啦，我哋話咁快咧，又食完姚酸菜魚啦。酸菜魚當然係個主菜啦。個酸菜魚咧，其實都幾好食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加咗個寬粉咧係加分嘅，因為咧個寬粉咧可以撈埋嗰個湯咧係好食好多嘅。嗰個魚咧都好滑啦。不過其實嚟到食酸菜魚咧，無論你去邊度食咧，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另外我哋都嗌咗有個烤魚啦，咁嗰個烤魚咧係10幾蚊嘅啫，但係都幾大碟嘅，即係都好多件咁樣。咁啊甜甜地都幾好食。另外就嗌咗個糍粑啦，係個甜品嚟嘅。咁啊食落去咧都幾香口咁樣。最服嘅係個水果茶啦，因為飲緊糖水咁樣嘅。雖然咧嗰啲水果茶係有水果。嗱咁另外咧，我哋其實頭先排隊排咗差唔多40分鐘啦。姚酸菜魚嗰間嘢咧係咁講嘅，如果咧你排隊排35分鐘咧，佢就會送一個果凍俾你嘅烏龍茶果凍。綜觀今日我哋嚟呢一個深圳食嘅嘢咧，其實都幾多驚喜嘅。即係我哋晏晝因為佢遲咗上菜，佢送咗好多嘢俾我哋食啦。呢度咧我哋排隊排得耐，佢有嘢送啦。咁同埋我哋今日搭地鐵咧都係比較平嘅。其實講真咧，喺深圳消費咧係真係幾抵嘅。鍾唔鍾意就由你自己決定啦。咁啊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啲系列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 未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記得訂閱啦。咁如果你撳咗個鐘仔嘅話呢，我每一次出新片呢，你都會收到通知嘅。咁我哋呢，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哇！呢個商場咧，夜晚咧都幾好 feel 喎，即係我哋諗起華強北就係電子世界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呢個華強北嘅商場咧都幾有 feel 嘅，夜晚黑嚟咧仲可以聽下音樂會，正。